咁咧，今條片咧就帶大家同我一齊翻工1個星期。咁而家就星期日 ，Let's go。咁我通常翻工都係翻朝頭早9點去到5點咁樣嘅，咁我就起咗身就要出門口啦，我就冇食早餐嘅時間。啱啱上個星期感冒，所以而家把聲咧有啲沙沙地。唉，大家，我呢個工作就係不停喺見客同埋去見客中間嘅路途上面。啱啱我見完一個客人，咁我而家又要去第二度見第二個客人啦。今日星期日終於翻到屋企，咁啱啱收咗工之後咧，就去咗同啲朋友食飯啦。咁而家就10點半翻到屋企，咁翻到屋企就同大家開箱下之前喺 Black Friday 買嘅嘢咧。咁佢而家終於到咗啦。咁首先咧喺 Skin 咧見佢特價買咗2個呢個嗰啲叫做咩啊，打底褲係啦，但佢係可以修身嗰啲打底褲嘅情情。我未試過佢呢個牌子嘅，但唔知 O 唔 OK。咁我係趁佢 Black Friday 嗰陣減價買嘅，因為佢好長。咁佢上面咧就係收肚腩嘅。跟住下邊咧 suppose 應該係可以睇臀嘅。咁我之後再着咗再同大家講佢嗰個效果大概係點樣。咁我買咗一條肉色嘅，然後咧買咗一條係黑色嘅。黑色呢條我記得好似係短啲嘅，因為肉色呢條好長咯。佢平時喺門市買，我記得佢好貴，所以我唔捨得買。佢兩個質地係唔同嘅。黑色呢條係長嘅。佢個褲腳呢度咧係短啲嘅，見佢個褲浪位嗰度，呢度係短啲嘅。咁呢個咧個褲浪位咧係長啲嘅，同埋佢呢個黑色咧，佢個料咧係比較透啲喎。跟住肉色呢一個咧係厚實啲喎，我覺得感覺上肉色呢個修復效果應該會好少少，因為佢比較針嗰啲織得密啲喺部嘅。咁肉色呢一條咧就嗰陣係34磅，黑色呢條咧就係28磅。咁兩條都係買 XS 嘅。咁我之後再同大家講啱唔啱着。咁依家咧就係未着 Skims 之前咧着呢啲緊身裙個效果嚟嘅。咁就正正常常啦。咁平時就係如果唔着嗰啲修身褲嘅話，就會入面有少少肚腩。俾大家睇得清楚啲就呢度。有少少肚腩，正常女仔嘅話。咁依家咧就係着咗肉色嗰條 Skims 嘅效果，咁 feel 到咧其實腰位呢度係真係瘦咗少少，但係佢太長啦，佢嗰個條褲咧去到我個心口下邊呢個位置咯，咁佢嗰個褲腳咧就會去到呢個位置。咁對我嚟講咧，我呢個身高係有少少長嘅喺呢個長度，同埋我覺得我應該可以再買細一個碼咯，因為佢呢個位咧唔係好夠緊咯，我覺得。但係 so far 嚟講，我覺得都 OK 嘅。咁側面睇就咁樣，點都有少少肚腩嘅，但係會感覺係順咗好多咯，成個線條。咁而家試埋黑色嗰條，咁而家着埋黑色嗰條，咁其實佢條褲咧都係去到我心口呢個位置嘅，嗰個褲個腰啊，嗰個起點。佢呢個就感覺上咧，雖然佢薄啲，但係咧佢感覺上係比頭先嗰條緊少少嘅，我覺得即係同一個 size 嚟講。同埋佢個褲腳就會短啲，佢而家褲腳就去到呢度咯。係啦，咁就即係如果你再有着啲短啲嘅裙嘅話，就會啱啲咯。頭先嗰個就呢條裙個長度就最盡咯，就唔可以再短啲咯。咁佢個側邊睇咧，個修復效果就係咁啦。咁提臀嘅話咧，好似兩條都差唔多咁樣。係啦，咁佢呢個我覺得如果作為一般嘅打底褲嚟講都 OK 嘅，但如果你話係咪真係好有修身嗰啲效果，我就唔係好覺得佢真係話一着咗之後就冇咗肚腩咁樣咯。佢可能要再細一個碼先得咯。如果你要有呢個效果嘅話，冇錯就係咁。第二樣嘢咧，
就係喺 Amazon 咧幫我媽買咗呢啲濕條紋，但係咧有個問題，就係咧佢 suppose 咧原本應該係應該買咗8盒嘅，因為佢一 set 咧係4盒呢啲50個 capsule 嘅。咁我落咗2單啦，咁就 suppose 係應該有8盒，但係就寄咗2盒嚟。我懷疑即係啲英國人可能見到2單咧，就以為係2盒咁樣啦。但係其實咧，我頭先特登上去睇翻 Amazon 嗰度咧，佢個圖係咁樣嘅，即係佢係4盒啦，然後200個 capsule 啦，因為一盒係50個，咁佢應該就4盒為止1 set。咁我就買咗2 set，咁就應該係8盒。咁我啱啱就同佢 contact 咗，咁睇下佢幾時會寄翻俾我，因為佢唔係 Amazon 直接買嘅，所以咧要 contact 嗰個 seller， 所以佢先會可能補翻寄俾我啦。好麻煩。最近英國買嘢咧，佢已經啲物流好慢㗎啦，然後咧仲要到咗之後又唔齊啲貨，就好心累。然後仲有一箱咧 Manuka Honey 嘅，佢終於到啦！呢個其實我已經買咗好耐，呢個應該係11月頭佢一減價就買，跟住咧同佢送貨嗰間公司咧真係巴緊咗超級耐，佢又等我睇下啲 message 先。佢送咗好多次都話送唔到，因為我住亞他文，我叫佢 buy parcel room 啦，但係咧佢成日都話要簽收，跟住就借啲嘢唔送咯，唔知佢係有冇嚟到咯。其實因為我有時就算有人喺屋企咧，其實佢都冇話有人撳鐘咁樣咯。佢由11月12號開始一直送到今日先送到呢樣嘢，然後咧佢個 package 咧已經係爛 Q 晒咯，已經爛晒咯，佢呢啲紙皮咧已經穿晒窿，我唔知佢入邊啲嘢係仲係咪齊嘅咯。呢個快遞公司真係超級服，我同呢個 Envy 有得比，呢個叫做 DX Express 真係大家要比。如果唔係你又會，即係佢唔會唔送嘅，但係你要等同佢巴緊成個月，要同佢 send email 啊，係咁叫佢咧，佢先同你送翻嘢落嚟咯。心很累，仲要啲包裝係勁多層咯，呢度我唔知佢經歷咗啲乜嘢，超多層啊啲包裝。跟住呢個 November Magazine 就等 November 都過咗啦。跟住呢啲就係幫我阿媽買，咁我下年翻香港咧就俾我阿媽。咁我應該買咗咧，等我睇下買咗幾多嘢先。Manuka Doctor 買嘅呢個係，其實佢成日做特價，所以幾抵。我就買咗呢個6樽呢個840 mgo 250 gram 嘅，同埋6樽100 mgo。咁100 mgo 咧，我阿媽就話攞嚟送俾啲朋友。咁呢個咧就佢話自己用嘅。咁 OK，佢啲貨係齊嘅，抵賺，因為佢爛成咁都冇跌咗我啲貨，或者冇俾人偷到，係 OK 嘅。仲有買咗呢個100 mgo 就500 gram。咁其實我平時自己都有食開呢個，因為佢可以話增強抵抗力啊嗰啲，因為喺英國好難睇醫生，所以就平時對自己好啲。如果唔係你到時病咗咧就好慘㗎啦，因為我啱啱先叫做病好咗少少，我感冒咗已經成個星期啦，今日仲有少少聲沙，所以咧要年紀大開始補下身。呢個我買咗，記得呢個嗰陣咧做特價都好平嘅，睇下買咗幾多錢先。呢個6 pack 6樽840 mgo 250 gram 呢個就130英鎊，跟住6樽呢一個咧就40英鎊，total 就171磅，有12樽。咁佢我覺得係幾抵嘅，因為平時香港咧買呢啲咁高度數呢啲咧，好似差唔多成1000蚊一樽嘅嗰邊，但係英國買到好抵，所以通常我喺英國翻香港之前咧，即係我通常年頭翻香港，咁我年尾咧 Black Friday 咧就會買定一啲濕條紋俾我媽，就係咁。今日開箱就到呢度，咁唔知大家 Black Friday 買咗啲咩咧？咁大家可以同我分享下，我媽有啲咩好用嘅嘢咧，同我講，咁我睇下之後如果有特價嘅就再去買。好，大家早唞，拜拜。大家好，今日星期2啊。而家天都未光就要起身返工，因為我幫個客收家私，跟住10分鐘之前同我講咗30分鐘到，我就要即刻。而家嘅時間係3點23分。
食晏啦，今日食 sausage roll。星期二收工，今日收工直接翻屋企，然後食飯，然後沖涼瞓覺。我超級攰今日。拜。星期三早晨，好攰啊！每次去到星期三已經，仲有2日就放假啦。啱啱帶完個客去地盤，其實每次入地盤都好攰。而家就可以返去食 lunch 啦！今日終於有時間可以食 lunch。今日整呢個辛辣麵，咁首先呢，就將個麵擺喺度加水，加完水之後就攞入去叮。通常加快熟，就5分鐘，然後叮完之後呢，就再加個蛋。今晚食呢個 chips and fish， 咁就用呢個氣炸鍋整。Let's go！ 呢個咧就係喺 Costco 買嘅，但因為佢個包裝盒太大咧，所以我就自己分開咗2袋，咁就先可以擺喺我冰箱。佢呢個魚係裝唔落我個氣炸鍋入邊啊！我夾硬嚟，算啦，我決定，因為佢擺唔落，而家用焗爐。就好攰啊！呢排我覺得返工真係好辛苦啊。焗爐打開，然後成餐隊入去 ，yes， 就要200度。其實呢啲毛咧，我成日都搞唔清佢邊個打邊個啊！但係我諗呢個有個風扇就係風扇毛，20分鐘。每朝嘅早餐就係一杯暖水，是日午餐，火雞麵同埋加隻蛋。首先要煮熟個麵，微波爐煮飯大法，萬物皆可微波爐。2分鐘，收工啦！每日挑戰最快嘅速度返屋企。今日5點05分開始嚟㗎，5點23分，即係用咗10幾分鐘。屋企冇嘢食，而家嚟揀下今晚食乜嘢。pizza 3磅，有咩食先？呢啲啊 risotto 2個要7磅半。特價嘢就喺呢度。黃標有啲咩？有啲菜啦，但屋企好似仲有棵菜，仲有啲西芹，屋企用咗蘿蔔，所以應該都冇咩咩嚟㗎，啱啱地。好，決定今晚就食 pizza。然後我頭先見佢有個蘑菇特價，就攞咗個蘑菇78片。呢邊咧都係特價嘢嚟嘅，通常都係啲包咯。呢度呢個咩嚟㗎？
meat pie no thank you 啦 ，meat pie 就。Thank you. Card acknowledged. Please scan an item or touch the screen to start. Please follow the instructions on the chip and pin device. Please wait while we payment accepted. Thank you. Shopping at the co-op. 依家買完就可以翻屋企啦。同大家開箱下屋企個雪櫃，大家又知點解呢？我冇嘢食嘅啦屋企。首先呢邊就有奶啦，嗰啲全部都係啲醬啦，然後椰子水啦，然後呢啲呢全部都係醬啦，上面呢都係醬啦，我唔知點解我哋兩個要食咁多醬。然之後呢邊呢有啲herb 啦，有西芹啦，跟住有蘿蔔啦，跟住有一袋呢個洋葱啦，跟住咧有一棵嘅呢啲叫咩白菜啦，然後有呢包麵，但係呢包麵好似已經過咗期咯，我諗都係我抌咗佢啦，佢有啲出水，佢有啲下邊就係啲中藥材同埋啲煲湯嘅料。好。然後呢一格呢，佢有一個可以做正餐嘅嘢，就係呢個薯蓉，呢個有兜薯蓉係之前食整嘅。跟住呢個又係醬啦，沙律醬啦，牛油啦，然後呢啲全部都係芝士啦。跟住呢個又係醬，韓式啲大醬，呢個豬油啦，芝士啦。我覺得我哋都好融入呢個英國生活，已經全部變晒芝士。呢度有個 Parma ham 啦。然後呢度有一袋太流啦，就煮麵食嘅，俾我媽見到應該打死我。屋企就呢啲，然後仲有2包芝士啦，然後呢，就有呢個德國熱狗腸，呢個係之前係 Christmas Market 買，佢超好食，呢個超好食，呢一個超級好食，同埋佢都唔算好貴，同香港呢買有隻又係呢啲熱狗腸差唔多咯。跟住呢度有包得翻1-2塊嘅火腿啦，通常呢啲我哋食早餐嗰陣會食嘅。跟住呢個係攞嚟煮意粉嗰啲 pancetta， 佢叫 pancetta， 係咯，總之嗰啲煙肉啦，然後醬啦，同埋醬啦。我覺得我哋屋企太多醬，呢個係豬油嚟嘅入邊，之前我阿媽熬仔，然後呢個係 tonic water 啦。然後呢一層唯一食得嘅嘢就係呢個雞蛋啦，雞蛋2盒啦 ，kimchi 啦，然後入邊全部都係嘢飲啦，同埋呢啲粉仔嘅嘢啦。佢上面嗰層咧都係啲醬啦，跟住呢個係啲 protein shake 啦，跟住入邊有啲係有啲瑤柱啲芝麻葉。咁到下面有冰櫃啦，個冰櫃其實好多嘢。首先有 fish and chips 啦，琴日食完嘅 fish and chips 啦，有薯條啦。呢個雞可以食喎，時間到呢個攞出嚟大家食嘅呢個雞。然後呢個餃子超好食，喺 Costco 買嘅。遲啲拍一集 Costco 再同大家介紹。嗰啲打邊爐嗰啲魚豆，都係嗰個。豬辣條之前喺 Costco 買嘅，跟住有個呢個葱爪餅超好食，佢可以攞嚟整呢個台式蛋餅，係一模一樣。跟住有個 Ben and Jerry 嘅好啦，跟住下面一層咧都係啲之前分裝咗嘅肉啦、腸仔啦、蟹柳啦、餃子啦、蝦餃啦。呢個係之前我 friend 買嚟嘅，佢打邊爐落蝦餃好食，但係完全散晒落嚟。佢下邊有啲切咗嘅牛肉，可以攞嚟韓燒嗰陣食。終於到星期5啦，今日佢都要返 office， 所以由佢揸車。返到去公司之後，跟住我再自己揸返自己公司。所以而家你平時要做5個鐘嘅運響。是日午餐魚條。今晚食煎餃子。
呢個餃子就係琴日介紹話之前喺 Costco 買嗰個，佢入邊咧係有好多隻嘅。我哋通常一包可以食到4-5餐。英國啲煲咧成日都唔跟個蓋，所以屋企得一個蓋。咁啲菜入去烚，今晚就食呢個一蘭拉麵。準備去一個香港人嘅 band 嘅一個音樂會，咁佢就喺跑馬地冰室嗰度。第一次參加呢啲音樂會。請出我哋 A 組嘅歌手為大家表演。OK。You all right? We good go? 練咗好耐呢幾句。絕對唔係扮嘢，因為佢係一位 BBC 嚟嘅。OK。快跟我一起搖，我嘅愛，我知你今晚想要。其實咧，今日主要都係唱一啲我哋陪咗佢成長嘅一啲流行曲啦。OK。跟住呢首歌咧就好代表到我哋咧，即係好想喺呢度唱多啲粵語歌俾大家聽。因為其實大家知道喺呢個世界上，喺呢個地球上面，仲有粵語流行曲嘅地方喺邊度啊？得下香港，冇其他地方冇粵語流行曲嘅一定要好好保存我哋廣東歌嘅文化。OK，好，呢首歌我們送俾大家。舊時某某拍着拖，脆弱到葬身你心碎，一句中一個，我們是一夥。如果流行曲就像日子的經過，就如你我愛什麼配樂也扣上那些歌。大家夠唔夠喉啊？唔夠喉係咪？仲有冇得唱？會咩啊？仲有冇得唱？仲有冇得唱啊？嗱，其實咧，如果真係 encore 逐首嚟咁樣咧，真係好漏爆啊！不如我哋一幕過啦，好嘛？今日要去 Trafford Centre 買啲聖誕禮物 ，Let's go！ 而家要揀一樣係好多紙巾咧，15磅樓下嘅禮物喺我度。呢個係咩嚟㗎？而家13磅，係呢個牌子嘅
類似啲 hand cream 嗰啲嘢，呢個可以列入考慮。下邊嗰啲就貴啲嘅，呢個都係呢個牌子嘅13磅。呢啲咧香水就唔好咁送香水，因為個個人啲口味都唔同。呢啲都太貴了，包裝咗 hand and nail cream 同埋 lotion 同埋 body wash， 呢個12磅，可以列入考慮。呢個25磅，其實應該都係啲 hand cream 嗰啲咯，我覺得如果15磅以內。呢個34磅，因為呢啲公司嘅交換禮物好難買，我覺得。呢個15磅半，有少少 over budget， 但係都 OK 嘅。有 shower gel 呢啲嘢 ，nail cream 呢個唔錯，個樣都幾靚。呢個可以拎住先，我覺得呢個見得下人。呢個同呢個。大家會想收到邊個呢？如果係聖誕禮物嘅話，佢啲內容其實差唔多，都係嗰啲嘢。我覺得我會買呢一個，睇落大嚿啲呢，有啲份量。我揀個包裝靚啲嘅先。而家呢個 YSL 6折啊！而家行完 Travel Centre， 星期六嘅 Travel Centre 真係〜超級多人，啱啱泊車都泊咗差唔多15分鐘先有位。而家就去我朋友屋企嗰度食飯，我哋食壽司。個包都好撚大呢啲。大家好，今日係呢個一週 vlog 嘅最後一日，星期日。咁我而家要去進廠維修，所以今日冇化妝，大禮帽 ，Let's go。今日諗住去做完 facial 之後，要去 supermarket， 然後去完 supermarket 之後呢，諗住夜晚去做 gym， 呢個就係我今日嘅計劃。跟住聽日又要返工啦，好陰功。啱啱做完 facial， 所以塊面有啲紅，戴翻頂帽，費事嚇親人。然後而家去呢個 supermarket。買下個星期嘅餸，而家嚟到呢度買盒藍莓，買啲肉冇肉食 OK。我覺得我應該都係買翻啲雞肉啦，呢啲啊，揾日整個雞煲都好喎。呢個去咗皮嘅雞肉、雞髀肉，傳聞呢度係買餸最平嘅 supermarket， 但我覺得好似同我平時去星水差唔多。可以整個勒沙尼啦，買個蜆豉牛肉，我中意食肥啲嘅，肥啲咧係平啲嘅喺英國。瘦啲咧係貴啲嘅，所以咧我買一 pack 呢個啦。我食呢度應該食到1個星期，雞髀食2日，勒沙尼食2日，仲有1日食咩好？其實
實每個星期諗要買啲咩都係一個好煩惱嘅事情。跟住你得呢度一定要買麵包，呢度啲麵包超抵食。聖誕節版㗎，之後裝滿咗。呢個咩嚟㗎 ？Cheese tree， 未試過喎，試下先。我超中意呢啲芝士類嘅東西。呢個 Christmas jumper 其實好分咯，呢個。如果要去同啲 friend 咧搞 party 嘅話，要着 Christmas jumper 咧，呢個其實幾正嘅。呢個6.99，因為應該係好抵啊！佢有300 gram，100 gram 就2磅3毫3。平時呢啲都好貴嘅，所以我覺得佢應該係抵嘅。Sushi rice 呢個要買，因為我諗住下個星期整壽司，所以買定呢個返去。啱啱買完嘢，而家返屋企，然後陣間再出去做 gym，就咁。